Hello，大家好，OA 係哥仔啊，講古仔啊。咁首先咧就要多謝周田客家小館同埋豐盛海鮮嘅。呢兩個豆友咧，我刷嗰啲視頻咧，應該都係做餐飲嘅嚇。咁睇嗰啲菜式咧，都係唔錯嘅嚇。豆友們咧，如果係假期啊得閒嘅咧，可以刷一刷佢哋嘅視頻啊，去佢嘅餐廳試試佢嘅菜嘅。豆友之中咧，有一個一生中咧，呢個老前輩咧，非常之幽默嘅。經常講笑話嘅。你中午仲同佢吹緊水啊，佢喊啊發條朋友圈啊，話割咗啲身體多餘部位啊，咁嚇到我哋即刻微信佢發生咩事啊？原來佢係剪咗啲頭髮，係非常之幽默嘅一個人嚟嘅。咁咧就好多豆友咧，最近都去咗旅遊嘅，刷到佢啲視頻啊，都係好開心嘅。咁孫哥啊、新哥啊、朱生啲咧，都經常同我吹水咧，佢亦都係分享即係人生嘅一啲觀點啊，大家傾下偈啊，咁開開心心嘅。我大部分嘅豆友咧，都係相當之積極啦，同埋愉快嘅。人生就係咁噶啦，開開心心又一日啊！原文再續咧，就書接上一回啊。上次咧就講到咧，嗰個明記咧5年之後咧就執咗笠嘅。咁個牛記咧就依然喺度生存嘅。點解會咁咧？明記開始嘅時候明明生意好好嘅，亦都係客似雲來嘅。後邊點解會變到執笠嘅咧？咁深究嘅原因咧，就係明記咧生意係雖然係好啊，咁佢咧請嘅人咧亦都越嚟越多嘅。客似雲來咧，咁1-2年嘅時間咧，人手咧就暴漲咗幾倍嘅。咁同樣咧，店主咧見到啲生意咁好，咁梗係加你鋪租噶啦，鋪租就越嚟越高啦。明記咧就冇辦法啦嚇。啲配件啊各方面咧，肯定揾啲平少少嘅，保證個利潤啦。咁樣一嚟咧，個返收率亦都越嚟越高啊！客源咧越嚟越多咧，亦都冇時間去培訓自己嘅徒弟嘅，咁咧就形成一個惡性循環啦。生意雖然好，返收率高，得個做字啊！壓垮佢嘅最後稻草咧，就係第5年嘅鋪租咧，就加得相當之多嘅。基本上咧就冇乜利潤啦。明記一諗，辛苦咁多年都冇乜錢賺嘅，不如執咗佢啦。就此結業嘅。相反於牛記咧，佢咧個價錢咧拗得好死嘅，一直咧就同個徒弟咧傳授嘅技術咧。咁樣兩師徒咧就做得非常之好喺技術方面，而佢用嘅咧都係原裝嘅配件啊，收費咧亦都係標準嘅收費，即係亦有利潤嘅收費。佢咁樣嘅做法咧，吸引咗精英嘅消費者啊！好似抖音裏邊嘅吉川福袋咧，呢啲咁嘅優質嘅客戶咧，咁肯定會幫襯呢啲咁嘅店啦嚇。我睇咗吉川福袋咧，佢開嗰部摩托車咧，哇！好似部汽車咁嘅價格嘅，咁佢啲消費肯定高咧。所以牛記咧，客戶雖然少啊，但係佢亦都有個增長率喺度，利潤有所保證。咁亦都係師徒兩個咧，亦都係有進步嘅，所以佢可以維持佢自己嘅店嘅穩定嘅增長嘅收益，所以佢係可以堅持落嚟嘅。咁咧，呢個咧就係明記同牛記嘅故事啊！我自己本人咧就有段時間都喺個創業裏邊咧有個困惑期嘅。好多得咧喺10年嘅時候咧就代理咗個品牌咧，咁佢咧就嗰個品牌咧冇帶俾我咩嘢啊，佢帶咗一本書俾我，嗰本書個名咧叫阿米巴經營嘅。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咧，感受亦都相當之深嘅，亦都改變咗我自己嘅經營模式。公司咧就得以咧維持發展嘅。豆友們咧亦都可以去睇睇呢本書啊！呢本書咧就睇原裝正版啊，冇睇嗰個國內嘅翻譯版。OK，拜拜。